呢個係一個社會嘅標籤啦。咁啊，因為我聽得多，咁啊就有好時候咧將啲標籤擺翻喺自己身上。老人家咧係會有病，但係咧唔代表佢哋咧要有抑鬱症。繼續翻嚟由安樂居呈現嘅不老80。咁其實而家科技咧就係日新月異啦。有啲咩科技咧可以幫助到啲長者咧？就係如果佢哋有抑鬱症同埋焦慮症咧，仲有啦，就係作為一個親人啊或者朋友咧，點樣可以有一啲有效嘅溝通方法，等啲老人家咧可以打開佢哋嘅心扉咧？呢個時間咧交俾咧就係安樂居嘅行為心理治療師 Benjamin。好啊 ，Ben， 我哋繼續咯嚇。Okay. 其實講開頭先，抑鬱症啊、焦慮症啊，一啲心理嘅健康服務啦。最近咧好多一啲新嘅科技，其實一啲新科技而家有冇辦法可以幫到啲長者？疫情期間咧，我哋就用多好多 telehealth， 即係咧用視像嚟提供服務。其實會唔會係有幫助呢？因為有時有一啲有心理健康嘅一啲長者，佢可能根本真係唔想出街，未必想真係去個診所見人啊等等。咁呢啲係咪可能幫到手咧？係咯，頭先我所講，如果你真係有 agoraphobia 唔出唔到街咁，呢樣真係好幫到咯。咁對於我哋安樂居嘅長者嚟講咧，我哋就因為我哋係交互動中心，同埋我每日都有醫生、護士、社工嚟中心。譬如我啦，我依然係 prefer 用 face to face 嘅，即係真人見好啲嚇。咁但係有陣時候咧，譬如如果有啲專科醫生，你知而家今時今日專科醫生好難約㗎啦。咁專科醫生要求嘅話咧，我哋就會幫個長者咧 set up 咗嗰個電腦啊，等佢可以同個出邊我哋專科醫生咧做視頻嘅 visit 嘅。So far 我哋安樂居都仲係用翻 face to face。咁因為第一咧，我啲長者全部不老80啦。咁咧就 technology 咧有啲得因為我阿爸咁，佢 technology 叻過我嘅。咁但係咧我哋啲長者咧就唔係好得啦。同埋咧另一個長者另一個難度就係啲長者眼朦耳聾啊。年紀大咗之後嚇，所以變咗有個真人喺你面前咧會係好啲咯。咁同埋你都鼓勵家人嚟陪佢一齊，可以幫佢聽下，幫佢問下咁。嗱，其實我自己嚟講，雖然唔係長者啦，又冇抑鬱症啊、焦慮症，但係我都中意真人見住，譬如好似做訪問，真人見住同你講，嗰個真實感咧，你會感覺有安全感啲啦，同埋舒服好多，同喺個視像度係有少少分別。尤其是老人家，我相信佢哋都係比較中意真人見住，尤其是譬如心理輔導啊呢啲等等啊。其實你講邊一代嘅，即係我 private practice 嘅話咧，而家大部分後生嗰代咧都情願用視頻，因為方便，唔使走嚟走去。咁但係我同你都係老一輩啦，我做咗咁多年心理輔導咧，我都係中意真人，同你一樣。同埋咧，人與人之間咧有一種 chemistry 啊，有種化學作用。腦電波證實咗係。係啦，同埋個 energy 啊，你感覺到嗰個人個反應係好啲，我都覺得係真實啲嘅。我都係 prefer 面對面嘅，所以我喺安樂居嗰啲長者，我係全部都係面對面。我翻去中心啊，或者家訪啊，去坐喺度同佢哋傾嘅。Yeah. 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好多老人家成日會覺得咧，有啲咩病係我老咗係咁噶啦，所以令到有時有啲疾病咧，尤其是心理健康方面咧，就係延誤咗未定啊。呢個係一個社會嘅標籤啦。咁啊，因為我聽得多，咁啊就有好時候咧將啲標籤擺翻喺自己身上。老人家咧係會有病，但係咧唔代表佢哋咧要有抑鬱症。要有焦慮症係嘛？係會有陣時會落位唔開心嘅，但係如果去到某個位咧，好似話影響咗個 function 啊，影響佢日常生活啦，你開始有想死嘅念頭啦，想自殺念頭話咧，咁係好慘嘅，係需要我哋去關心佢哋，去幫佢哋嘅。多謝大家咧就支持我哋呢個不老80嘅節目。咁大家如果睇緊電視嘅話咧，你又想同我哋直接互動咧，記住可以掃一掃呢個二維碼。仲有另外咧，如果而家睇緊 YouTube 嘅朋友咧，記住睇下邊嘅資料，亦都可以係連結到我哋噶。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啦。其實作為親人啦，或者朋友啦，如果知道身邊嘅長者可能真係有少少唔開心啊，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做？點樣同佢哋傾偈？你主動去問佢咯，係咯，又問佢，你最近好似有啲唔開心喎，即係同平時有啲唔同啊！你唔係好中意打麻雀嘅，你唔好中意落去公園做下運動、耍下太極嘅，點解最近唔去啊？點解最近去到胃口會差咗喎，所以好似瘦咗喎，即係俾啲好實質嘅話俾佢知，話你係有留意到佢，有關心佢嘅，咁同埋咧。Sorry， 你後生一定要主動，因為我安樂居做咗咁多年咧，好似有啲長者咧，佢哋咧係有事咧唔會同佢哋自己屋企後生講嘅，反而會同我哋講。因為佢哋咧唔想，佢哋咁辛苦啦，又要翻工又要翻學，我唔想
俾啲 burden 佢哋係啊，所以咧佢哋係唔好時候佢哋唔會主動同你講㗎，你一定要去係要後生嘅主動去問佢哋，但係佢反而會主動同我講咯。你係 professional 你專業你可以幫到我唔想同埋好時候佢會同我講完之後叫我唔好同我屋企人講㗎。我好經常醫生護士啊，我哋社工都係㗎。嗱，我淨係同你講啊，你千祈唔好同我屋企人講啊。我哋成日都講啦，即係傷風都係病啦，就心理方面有病。就係要醫去傾下偈，去點樣幫到佢哋。你個詞彙都好緊要咯。有陣時我點都對抑鬱症啊、焦慮症呢啲比較會有啲避忌嘅嚇。我經過咁多代，全人類都係全世界都係對呢啲精神科嘅病咧係有 stigma 嘅，係會有避忌。咁嗰時候咧，我會同佢哋講嘅時候咧，我係會講佢哋嗰個 symptom， 所以我係 focus on 佢哋嗰個病徵，就話：咦，最近你胃口係咪差咗啊？最近係咪痛到令到你個人好唔開心？我唔會話你係咪好抑鬱？我係話你係咪好悶啊？你最近係因為長者中意用個悶字嘅，佢覺得就唔會用抑鬱症，唔會用抑鬱嘅，佢會用悶。我會主動去提啲病徵，俾你知道咧，我有留意你咯，係咯，我有關心你咯，我想幫你咯。呢一啲亦都係直接同間接都幫到。有時譬如佢過到嚟中心，同啲其他會員一齊傾下偈啊，做下活動啊，咁真係比自己喺屋企就好多倍。咁希望咧，大家如果係坐喺電視機旁邊嘅長者或者屋企人都好，真係遇到咩困難或者唔開心咧，記住咧同身邊嘅親人傾訴啦。嗱，一啲嘅傾訴咧，其實已經係幫助好大。有冇其他要補充啊？Ben，好時候咧，啲長者咧生老病死，佢都咁同我講㗎。佢好多問題咧，我哋未必解決到㗎。風濕骨痛咧，我哋未必可以完全醫得好㗎。但係咧，好時候咧，好似我哋之前講啦，佢只係講出嚟，有個人坐喺面前，用心聽佢講。係10分鐘、20分鐘，我1個鐘、個半鐘我試過。真心聽佢講。真心聽佢講嘅話咧，你你唔好佢一路講，你一路玩手機就咁就好唔 professional 咧，咪好唔 pro 啊！咁佢好時候咧，佢哋已經舒服咗㗎咯，已經有幫助其實。好時候你唔係可以真係可以實質幫佢解決咩問題，但係只要俾嗰個時間佢，我俾個 attention 佢，俾啲關懷佢咧，已經係一種藥嚟㗎啦，有心靈良藥、心靈雞湯呢啲叫做。俾個時間佢，俾個時間佢係。其實唔使多，你唔使話坐喺度成個鐘啦，即係起碼可能15分鐘。即係其實冇乜特別要話題要講，傾下講下佢近時啲嘢，俾佢發揮下，等佢講下嘢，其實已經幫助到。係咯，我哋香港人都話啦，我哋都話聽下佢呻。冇錯冇錯。又聽下佢呻嘅話咧，已經有幫助㗎啦。你唔好以為佢冇嘢呻。每一個人都會有嘢呻，不過係你俾唔俾機會佢。有壓力，人人都有。冇錯。今日多謝晒 Ben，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同你傾偈。今日多謝晒 Benjamin 上嚟同我哋傾偈啦。咁其實咧，我覺得以前咧記得學英文咧，第一句咧就係 How are you？ 咁嗰時會覺得點解啲西人咁中意即係問 How are you 啊？你好嗎？咁就係會打招呼，因為我哋如果講中文又好少講話你好嗎咁樣啊。咁但係原來係幾有用嘅，因為咧其實即係俾一個訊息俾對方話，我有時間聽你講嘢，我想知多啲關於你嘅嘢。同老人家溝通亦都一樣，如果你咁樣講，佢知道你想俾少少時間佢，有耐性聽佢講嘅話咧，咁亦都有一個好好嘅開始係點樣大家溝通嘅。咁希望大家咧多啲同身邊嘅長者溝通，多啲了解佢哋啦。